喂，你睇下依家咪 Fresh 講嗰間預製菜，開放式廚房咁揚嘅。留意返呢啲係炒菜機嚟㗎，其實啲餸係即炒㗎。你睇下佢啲材料一包包，同我條命一樣係整定㗎。其實我已經去過佢哋本地自家廠房睇過，每日新鮮包裝，你睇下佢哋啲肉仲係生㗎。咁同喺微波爐入邊叮翻熱有咩分別啊？梗係唔同啦，炒菜機係利用高壓加上精準嘅溫度控制去炒餸，機入面仲會根據唔同嘅 program 去轉動，模擬到真正大廚拋鑊炒餸嘅動作，啲餸炒得透，梗係有鑊氣啦。唉，唔講咁多啦，最緊要好食啊嘛，等我叫幾味餸俾你試下，過去落單先。佢哋真係即叫即炒㗎，連出面好少有得食嘅鵝肉都有。其實老闆對於烹飪都好有誠意，佢採用90日大嘅鵝，加埋米芝蓮主廚秘製嘅沙爹醬，正啊！仲有呢度嘅乳鴿有成6兩咁重㗎，絕對唔係出邊得棚骨嗰啲。而其他所有餸菜全部都有唔同嘅配料同埋配方，每一道菜都係經過老闆無數次調整嘅成果嚟㗎。咁高質嘅鑊氣小炒都只係賣50幾蚊，好高性價比啊！嚟緊冬天仲會推出熱辣辣嘅煲仔飯，就算炒菜機都做到有飯焦嘅效果㗎。而新年仲會推出唔同嘅賀年糕點，最重要就係唔好錯過佢哋嘅一人盤菜啊，超足料啊！如果唔信，不如你哋都嚟觀塘試下啦，老闆都好歡迎大家俾意見㗎。好啦，知佢真係即炒啦。不過我見網上啲人講 lunch time 外賣都要等10幾分鐘喎，咁咪阻住我返工咯。而家有埋預約自取，仲有優惠添。你咁鍾意返工，下次向公司落訂單自己嚟拎啦。